你知我要去悉尼華拉森道42號披薩曼嗰度啊！你去邊啊？我要去悉尼華拉森道42號披薩曼嗰度。你問我去邊，我就話去嗰度咯。披薩曼42號華拉森。唔好意思。披薩曼。唔好意思啊。42號啊！你講咩你啫？知唔知道點樣可以？哎呀，咪住！唔係，我想問你個問題。唔好意思咁多，你等一等啦，唔該。我想問你個問題啫。好快，一個好快嘅好簡單嘅問題。我想知道咧點樣可以去到？唉，又走咗去。唉。想揾我就去悉尼華拉森道42號披薩曼嗰度啦。我做咩講完一次又一次嘅？即係我再話你知，我唔怕沉氣㗎。咪件事就咁嘅。點啊？你知道嘛？其實咧，我就諗過啦，不如就我自己一個人去咧，咁樣就可能會比較好啲咁樣嚇。好啊。即係我自己就，我嘅意思咧，即係唔係話唔同你，唔係話你唔好啊，即係話我唔想同你一齊去。嚇！我又唔係有心咁樣。你想我走係咪？唔係係你要知道咧，我冇時間再咁慢㗎啦。而你又屬於咧嗰啲比較慢嗰啲咁嘅魚，咁當然慢都有好處嘅。成個海咁多魚慢下就話，好似個鰻魚咁。你係話你唔喜歡？唔係，我就係喜歡你，就因為喜歡你，所以唔可以同你喺埋一齊。一講到喜唔喜歡，要講好鬼耐㗎。唉，唔好喊啦，我喜歡你。喂，你啊，小姐，佢係咪喺度騷擾緊你啊？我唔記得啊，有冇啊？冇，我哋只不過係你哋知唔知道點樣可以去到嗰個？聽住，我哋係同佢講，唔係問你。喂，想唔想睇魔術幻象啊？好啊。好啦，當彩排咁就得噶啦。我哋係乜嘢啊？估下。好熟面口喎。我係條魚，個鼻哥咧似把劍嘅。等陣。劍魚咯。喂，小丑魚，等女士嚟估啦。用牛油嚟角嘅咧。啱就口唇邊噶啦。你通水？咩啊？有好多隻腳住喺海嘅。係蜆。差唔多啦。有條鯨魚叫阿鯨，我話你知，阿鯨係巨鯨。唔該，你哋話俾我聽應該點去啦。唔該，你哋話我知點樣去得嘛？我講真㗎。多謝。喂，翻嚟啊！做咩啫？嚇！我做乜嘢？一班蠢魚喺度玩緊幻象，我自己有屋企又翻唔到去，仲要喺度嘥時間陪條失憶嘅魚啊！哦，難怪你咁掹陣嘅。仲有我個仔仲失咗蹤。你個仔阿毛？毛仔。係知啦。點講都冇用啦，點講都唔會有其他魚可以幫到我㗎啦。我咪幫緊你咯。你等一陣。喂，咁多位。嚇！佢又是騷擾你啊？唔係，佢好好嘅，冇咁對佢啦。佢個仔阿毛唔見咗，你哋有冇聽過悉尼華拉森道42號披薩曼啊？悉尼聽過。咦，阿達有個親戚喺悉尼㗎喎，係咪阿達？係啊。喂，佢哋聽過悉尼啊？唔知你哋識唔識去咧？你只要跟住 EAC 就得㗎啦，即係澳洲東邊嘅水流，好大嘅，實見到嘅，就喺嗰邊啫嘛。你跟住佢一直游就到㗎啦。不過我都唔知啊，你哋話咧係咪大約3海里咧？之後嗰條水流就會帶你去到悉尼。好咯，咁真係好咯，多謝你真係得嘅。我傻啦，呢啲舉手之勞啫，我中意幫人㗎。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啊，唔該晒。唔使咁緊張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班嘢扮嗰樣似嗰樣，拜。小姐仲有啊？點啊？溝嗰陣喺中間過，唔好喺上邊。由中間過，唔係由上面，我會記住㗎啦。喂，等。